好啦，又係愛情 Q&A 嘅時候咯噃，咁啊收到好多女性讀者，咁就喺 Facebook 裏邊 inbox 我啦，咁因為有好多問題咧都係相同嘅呢一題，咁就係關於咧佢哋個男朋友啊已經分咗手啦，同佢哋即係 X 啦，但係都會約佢哋出嚟，就唔係話傾偈啊或者係。好嘅都可能會同你食餐飯，但係主要約你出嚟咧，就同你發生呢一個肉體關係啊，俗稱即係友誼波。係啦，即係 call 翻你出嚟咧踢友誼波，係啦。咁啊，RX 你幾中意呢啲嘅係嘛？咁啊，其實因為而家咧，你話男仔啊係嘛？但我啊相反喎，我自己咧就好少即係話約翻 X 打友誼，反而而家啲女性咧。個社會地位越嚟越高，好有自信。即係成日 call 你出嚟啦，係嘛？成日咧就 Facebook inbox 友誼波 question mark 咁啊，你好忙啊？咁我就唔會嘅，因為我咧比較係忠心嘅。係啊，咁我解答啲讀者啦，因為其實咧佢哋問我嘅時候，好似好緊急咁啦，即係直情。出唔出好咧？係啊，即係咁我每次都答叫佢哋就唔好嘅，因為嗱第一佢已經同你分咗手啦，係嘛？已經唔係拍拖。咁佢因為點解嗰啲女仔會考慮出去咧？因為佢其實有啲中意個 X 嘅，掛住。係啊，掛住。因為多數係個男性提出分手啊，遇到呢啲情況係嘛？因為可能個男性貪新鮮啊嚇，出去玩下咁啊，同佢分手又睇死你會中意翻佢啊嘛係嘛？咁啊攞你出嚟嗰陣嘅齋打友誼波啊係嘛？咁遇到呢啲情況咧，我就提議就唔好嘅。咁啊，不過我啊作為男性嘅個立場係咁啊，我就想聽下阿 T 你咁遇到啲咁嘅情況啊，當有個 X 打俾你就乜都唔講就約出嚟先，就啊你問佢係咪睇戲咁啊？唔係啊，喺邊度等啊，邊間房等啊，我屋企等啊，或者嗰啲都即係暗示到或者明示啊出嚟打友誼波咁啊，咁你會點睇？如果我未有新嘅男朋友就可能會咯，有新嘅男朋友就唔會啦，費事令到新嗰個有啲介意咯。但佢唔知喎，你打得我會講㗎嘛。嚇，咁得人驚嘅。但係你都照樣會出去同佢打友誼波嘅。睇下有幾愛佢咯。哦。係咯。嗱咁咧，我自己就咁啦，發仔攻略咧就唔主張咁做，因為咧你出去咧，除咗你真係好愛佢之後，有啲女仔可能當係將佢變成一種工具啊，希望個 X 會同翻一齊咧。嗱，我可以老實咁同你講，係絕對唔會，仲會更加唔會同翻你一齊嘅。咁除非你係好似 T N 咁，我只係掛住佢啫，冇諗過佢同翻我一齊啊。咁啊，不妨可以同佢打友誼波，就最好都係唔好啦。但係如果你諗住佢會同翻一齊咧，我可以話一定唔會，係啊，仲要佢唔使付出感情，又唔需要付出約會時間。係嘛？分分鐘啊，房錢都要你俾埋，係咪？係嘛 T N？唔知喎，未試過。如果係 Johnny Depp 就可能啊嘛。碧咸都可以嘅。喂，咁啊，路 Bell 啦，你應該有另一個女神嘅角度嘅，對於呢啲事情啊。我自己未試過，不過我覺得如果其他人會，我覺得冇問題。其實即係我會尊重每個人唔同嘅做法咯。其實成日話男仔有生理需要，其實即係 I mean 有 attention， 要人俾啲可能照顧愛護你，其實女仔都需要嘅啫。即係好似你咁講，你話千祈唔好覺得你同佢發生嘅關係，佢就同你喺翻埋一齊嘅。你係將你個理性同埋感情你分得開，即係你肉體嘅需要同埋你精神嘅需要分得開，其實冇問題嘅。我覺得我唔會咁，我未試過咯，不過。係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希望你哋自己去諗下啦，究竟你嗰個動機係乜啦嚇？唔同人有唔同嘅動機。咁如果你係選擇嘅，你好清楚自己做乜嘅，咁你就自己選擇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如果再有其他問題都仲係明，可以再問我喺呢個 Facebook 度 inbox 我嘅嚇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哋會繼續講下呢個發展階段啊嚇。你作為呢個醒目嘅型男，同埋一個有女神自信嘅索女，應該點樣喺我哋呢一個感情裏邊咧維係啦嚇，同埋有啲驚喜，因為我哋會繼續請翻兩位索女嘉賓同埋我嘅好拍檔 RX 上嚟。好，下一集記住睇撩咪法術。